轉個隊友啊！等陣先，等陣隔。喂，唔好959先得㗎，上房頂。teammate。啲人邊個唔知邊個準少少啊？冇射過？邊個射？佢尋晚射咗。哇！小霧就哇！冇，我行緊路啊，點升價？大我65。係就認真少少啊！你啊嘛，93 65。啱先，我打出唔會輸嘅，應該。對麒麟8追唔係好勁嘅咩？係啊，哇，都幾勁，係幾勁。Sorry 啊，sorry。哇！你阿媽佢跳過嚟嘅，有本事又唔好跳過嚟鬥追。我靠！有本事喺嗰度鬥，有本事鬥追。你阿媽醜大！喂，我去咗邊啊？追喂，我又睇唔到路。 93。我睇唔到路啊！依人你想唔想知佢睇唔到路？好憎呢個 game。咁都唔中？一陣先，等陣先。我就嚟翻到屋企啦。你濕圍好近你屋企咩？係啊。打翻我就嚟翻到屋企嘅。哇！唔使。傻仔，呢個傻仔原來喺你嗰隊。好噃。93我都未講嘢啦。93。行緊路啊！哇！喂，翻到。隊友你咁樣俾佢呃到嘅喂。好噃。等我5分鐘，5分鐘後翻到。5分鐘後翻到屋企啊！哇！打崩帶。吓？開槍先喎。阿吉，我信你可以頂到我翻去。得。我天明飛起咗好似。打到我未行過少少。咦？係喐夠未啊？搭 lift 啊，搭 lift 啊！喂！
呢個 fake 先，我唔知喎，可能係㗎。What is my teammate doing？時身槍一棒65，我哋贏緊定輸緊啊？和緊，你輸緊，你輸緊啊！我哋30秒後翻到屋企。Marked a location. 我中咗啊！咁都93，好啦，唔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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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啲尾真嘅，你掛咗機咋？93 I'm back。I will be back。对呀对呀，你是加那下面那个还是下面那个哥们儿？好，射得咁快嘅你個快男！我預判咗佢嘅預判。你想唔想知？你想唔想知我預判咗佢嘅預判？嚇！咪啊咪啊咪！屌，你有本事唔好飛過嚟。有本我哎呀 shit！好啦。你喂，有本事去鬥追。好啊。OK 啊。唔係個人。嗯。哇！你就對了，好吧，對了，好吧。肯定輸㗎。有本事唔好上樓頂。你又嚟加上面嘅？上面咯。哦，嗰個叫上高，OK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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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唔知我錄緊，我有冇錄？我冇錄影啊！我冇啊！啱啱開始錄咋。夠早。嚇！好。錄咗。你搞嗰個佢隊友有難打啲。勁啲嘅點解？哦，
你個反吸引自殺啦！嚇，縮翻落去個腦殘 game。我知，幾多次佢哋就冇啦。我唔會做最後嗰個，一定會。加油，對奧利給！張卡都喺嗰度。好波，隊友，好波！楊明狗嚟嘅，咁同關我事啦。一次嚟一次，嚟一次嚟一次。唔緊要，楊明個讓咗你半場你都輸。有失控過，有幾威猛嘅失控過。邊度嚟㗎？我識㗎，我識㗎，識㗎，識㗎。識㗎，得。你老六 OK，識嘅我。我覺得楊志橋喺我隔離啦。What did I talk? I need a weapon. I say It's time to shine. 我睇都睇唔到嘅，你射得好快嘅快男。我甩機啊，甩機啊！你都打冇。Hey, thank you。識唔睇？死啦，得翻一個喺下底添。優勢在我想你講，優勢在我。都係好狗嘅兩個。哎呀，我企咗喺度添。Thank you。其實你係咪覺得自己好威猛？我得。Teammate, I need your help. I need your help. 15，一人一隻，一人一隻。我哋搞下面嗰個嘅，射中嗰個牆。真奇。啊，93。你只可以換格佢。啲人，我。佢唔受 fit 噶真係。喂，點解我打先嘅？係話都係好波啲人。鋪受 fit。
好衝出吓！我落咗去嗰個腦殘 game， 啲人飛去邊？優勢在我，優勢在我。哎呀，好玩佢跳過嚟，跳咗嚟啊！點打啊？嘅嚟打我，打我，我喺度嘅，我喺度嘅。拉我，拉我，直頭頂嘅。哎呀，又咁鬼透串都有嘅。啊！佢咁會死得。查死！叫你咗邊？喂 Ian！ 我咁都唔死嘅。優勢在我，優勢在我，優勢在我。兩隻打一隻點打啊！優勢在我，Ian 優勢在我。因為我打先嘅。你打中我個身，好喎，Ian！喂，我打到喎。你冇開槍啊！啊！優勢在我，優勢在我。你冇死 Ian。One job。點㗎？勢不在我。呢個嚟嘅。我覺得把追幾犀利喎，認真。冇咗個陀。嚇落晒佢個垃圾 game，嗰腦殘啊！個 MC 打我，收嗰個啊！你 No blood too, no blood, no, this is not a good place. No. 空抌緊佢。我緊 A 得架槍。啊！我打先，我好肯定我打先嘅啫。不如咯。進拳，進拳。咁久嘅？有咩進拳？空啊！進拳啦！easy，呢個咪叫輕鬆咯！我的天啊，哥們兒！我的天啊，哥們兒！太簡單了吧！認真，我覺得自己打得幾好。
你講啲人你OK 要好需要，我覺得你應該出條片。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喺加拿大咯，你係咪老？有呢個啦唔記得我？你係咪唔記得我啦？你已經阿失控哥已經唔記得咗我啦。唔係啊，Ian，我覺得應該 destroy Marcus 的角博呀 ，destroy Marcus。係啊，其他全部冇得打埋先啦，你個腦殘。